大家好，我係拉姐。今集我哋帶大家去富國珍珠野生動物園，近距離睇馬來貘同長頸鹿，之後挑戰富國島唯一合法嘅賭場，夜晚轉場先去睇 water show， 再睇埋火舞表演，究竟邊樣精彩啲呢？最後去到夜市，點知竟然遇上黑店啊！我哋而家即刻去片。好啦，我哋嚟到 Safari 嘅門口啦，擔住遮都要照嚟啊！呢個咁嘅天氣都真係令我冇乜心機。好處就係冇咁熱咯。點解啲越南人呢泊車係中意咁樣一下卡喺幾個車位嗰度？近排天氣都好唔穩定啊，所以我哋係冇事先買飛嘅。咁而家呢，就要排隊買飛。呢度前半部分就係徒步區，唔想行嘅話可以乘搭 Zoo Tram，大概係30蚊港紙一位。而後半部分就係野生動物區，必須要乘搭呢一架免費嘅 Safari Bus 遊覽。呢度每日都有動物表演，詳情就請留意返動物園嘅官網啦。我哋今次嚟主要就係為咗睇呢隻馬來貘啊，佢真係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動物園每日都有餵食時間，但係官網就冇寫幾多點，建議大家就早啲嚟啦。我就問工作人員拎咗嚿蘿蔔餵佢啊，咁總算了咗我嘅心願啦。頭先仲好好太陽，突然之間個風雲色變，一陣風吹過，個天即刻黑晒。頭先排隊等呢個坐 Safari 呢架旅遊巴啦，等咗半個鐘左右啦，差唔多到我哋上車，但係真係一個好迷。點解佢個車門喺另一邊？跟住站嗰啲人係個個要冒雨跑上車喎。上車之後建議大家靠左手邊坐，會比較多嘢睇嘅。個導遊呢就會 keep 住不停咁講嘢啊，不過呢就聽唔明佢講咩啦。成個 tour 呢大概就有10零20分鐘左右啦。因為呢度嘅門票呢，其實都要大概係200幾蚊港紙一日。咁喺富國島嚟講呢，係算係好高消費㗎啦。唔係好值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就落咗車啦，排隊排咗成半個幾鐘，好似搭咗都係10分鐘。我建議 skip， 除非你真係話我真係好中意睇動物啊，或者我想帶小朋友嚟啊。呢度嘅一個亮點呢，就係長頸鹿餐廳，可以親手餵長頸鹿食嘢，飼料呢都相當之平嘅，大概係12蚊港紙一兜啦。喺呢度都教大家一個同長頸鹿打卡嘅方法啦。首先你將個飼料擺喺你塊面隔離，當長頸鹿埋嚟食嘅時候，你即刻撳 shutter，咁你就可以 get 到同長頸鹿面貼面嘅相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嘗試去呢個賭場啊！就喺富國大世界隔離嘅。而家富國島有邊個賭場係可以越南人係可以去？啊？越南喺本土嘅賭場係越南人可以去。係咩？韓國人都唔可以去韓國賭場。韓國我知啊，但係我唔知越南。即係如果香港開都係香港人唔可以去咯。即係咁。但係呢一個就可以越南人可以去。哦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我頭先去嗰間賭場啊，係 Corona 嘅 casino。咁我哋頭先呢，就喺賭場入邊出返嚟。入去之前呢，係需要登記個人資料嘅，亦都要登記你嘅 passport 信息啦。咁佢就會俾一張卡仔你，嗰張卡呢，就係你進場同退場都要用嘅。入一部老虎機，你都要插嗰張卡嘅。你講會員卡咁你下次嚟呢，就可以直接用嗰張會員卡入場噶啦。咁入邊我覺得就冇澳門啲賭場咁大啦，亦都
今日落雨，但係估唔到都比較冷清喎。我哋都只係玩咗啲老虎機咁樣玩咗一陣。呢個賭場入邊咧就有免費咖啡飲啦，我哋頭先都飲咗嘅，都唔錯啦。因為其實富國島咧都冇乜話室內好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嗰啲咁樣，你落雨咧係冇乜地方可以俾你避雨嘅，即係唔通去 Starbucks 嗰度坐咩咁？入咗20萬盾啊，大概係港紙60蚊左右。跟住最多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曾經有過呢個29萬盾㗎。咁跟住後尾咧，再撳下咧，就變咗做得返10萬盾。咁我哋頭先咧 cash out 嘅時候咧，就因為佢嗰啲自助嗰啲機唔 work 啊，所以我哋就去咗要去人手嗰度 cash out 啦。跟住個哥哥仔問我哋 1000，我哋 yes， 跟住佢喺度笑我哋喎。1000都係錢啦，30蚊港紙都係錢啦，係咪先？唔都唔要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上嚟呢個賭場嗰度咧，咁就記得就唔好着背心，咁我都着翻件有袖嘅衫啦。同埋咧，係唔可以着拖鞋或者涼鞋嘅。我哋着住嗰啲洞鞋，即係老番嘅 Crocs 咧，就係 OK 可以入到場嘅。咁同埋記得要帶 passport 啦，因為佢要登記啦。我哋今晚咧係嚟睇呢個大世界嘅光影 show 啊！因為咧呢個 show 雖然每晚都做，但係而家咧其實係得返星期六先有煙花嘅。咁今日就係星期六啦，亦都係今日唔睇咧，咁之後我哋就已經走咗啦，冇得睇。呢個竹棚我哋唔過去睇啦。我哋而家因為趕住要去睇 show 同埋食飯嘅，行下個夜市先。我見到好多人排隊搭水上的士，搭一程大概需要港紙60蚊左右嘅。呢啲屋仔啊，可以住啊？呢啲200零蚊嘅啫。200零蚊200零蚊嘅咋，住呢度我覺得呢啲棟好住啦，住咩？會唔會好差㗎環境？我唔知啊，即係冇嗰啲泳池嗰啲乜鳩嘢都冇咯。哦，民宿嚟嘅。係啊，類似嗰啲啦。冇牙就唔係啦，杯杯啦。係喎，有牙。呢個位幾靚喎。呢間會唔會係賣緊正版 Crocs 咧？就係因為佢賣緊正版 Crocs， 所以一個人都冇。沿途亦都見到好多酒吧標榜買一杯嘢飲呢就可以坐喺度睇表演啦。呢度呢就係其中一間酒吧嘅座位啦。咁價錢亦都係唔貴嘅。如果大家呢唔想企喺度睇表演，都可以考慮下。咁我哋呢而家就坐低咗食嘢，因為呢個位呢，呢間餐廳係沿住個湖邊坐啦。咁陣間就可以係睇到一個嘅嗰個 water show。因為鐘數係8點17分，我哋要喺度慢慢食到去9點半開 show 為止。究竟發生了什麼事？唔係話星期六睇完呢個 water show 結尾應該係有煙花嘅咩？我頭先就叫啲水炮啦，同埋噴火咁樣。煙花呢，值唔值得睇啊？一般般咯。咁離開可以睇下咯，但係我唔覺得需要專程過嚟睇啦，有少少失望啊！呢個呢 suppose 都係個夜市嚟嘅，就係喺大世界比較靠後嘅位置啦。咁我哋睇下入邊有啲咩嘢事。哇！真係冇乜檔口開喎，要啲鋪頭呢十室九空咯。呢邊呢食嘢嘅價錢呢
的確係平過去近門口嗰邊好多嘅。咁因為當然啦，因為客都冇啊嘛。哇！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咧？因為現場音樂聲實在太大聲啦。但係大家都可以見到啦，雖然佢哋有表演啦，但係咧喺呢度觀賞嘅人數咧係寥寥無幾㗎。咁佢哋咧表演人員咧亦都跳得相當之 hea 嘅。咁啊，呢啲舞我諗我都跳到嘅，都係揈下手啦，腳都冇乜點喐過啊嚇。咁啊，相當之 hea。好啦，我哋都係唔好逗留喺個咁嘈嘅地方啊，走啦！咁呢邊咧有啲酒吧喺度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吉鋪啊！究竟係開咗之後執咗笠啊，定係原本都冇開業過，淨係擺個招牌扮晒嘢咧？呢度係有間鬼屋啊，不過唔打算入去睇啊，我怕鬼。我唔知將來發展會如何，但係目前嘅狀態就唔係好樂觀啊嚇。大世界令你好失望？唔緊要，建議可以嚟呢度睇火舞表演，取代大世界嘅 water show。呢個亦都係嚟富國島必睇嘅項目之一。由於呢度長期都好多人啊，建議大家一定要喺網上訂咗位先至好過嚟啊！眼前呢個位呢，就係火舞表演嘅主舞台啦，再行前啲呢，就係海邊邊 back 嘅位置，側邊亦都有木台木凳嘅觀眾席。我哋等咗大概20分鐘，我哋嗌咗1-2杯 cocktail， 終於到咗啦。仲有我哋嗌咗呢個嘅蒜蓉包都到咗啦。唔建議好肚餓嚟食嘅，因為應該都有排等啦。我哋飲2啖杯嘢先。唔錯。喺等緊嘢食嚟齊嘅途中呢，個水煙就率先到咗啦。我覺得個蘋果味真係好淡啊！平時我哋香港食開嘅呢係 double apple， 呢一個呢淨係一個蘋果啫。我睇唔透呢喺海邊食嘢呢個舉動，因為呢啲嘢食我哋擺多咗一陣，已經係有沙啦。係好睇嘅，亦都好值得嚟啊嚇，10分之推薦。嘢食都唔錯，酒都好飲。唯一唔好嘅呢，就係佢張邊 back 真係太潮濕啦，可能嗰啲布呢係濕嘅，咁你坐落去呢，即係黏黏濕濕嘅觸感呢，係有少少嘔心嘅。如果大家介意嘅話呢，就可能係坐翻近入口呢邊嗰啲木台木凳啦。我哋食咗水煙啦，咁就食咗薯條啦、春卷啦、橄欖同麵包啦。咁呢度一共就係4個 dish， 再加2杯酒，埋單呢，咁都係 total 300蚊港紙左右，都相當之抵嘅。大世界啊，Safari 嗰啲可以唔去，但係火舞呢，真係建議大家嚟睇一睇嘅。睇完火舞，我哋就過咗嚟陽東夜市啊，其實都係10分鐘車程左右嘅啫。呢間就係好出名話唱錢好平嘅珍珠店啊！不過我哋呢，事先已經係喺重慶大廈附近嗰度唱咗，聽聞匯率同呢度都唔係爭好遠，我哋都唔係唱好多 cash。
平平地就諗住做個美甲啦，點知原來呢度係黑店嚟㗎。即係女士們你自己睇睇。首先佢都鉗損咗我隻手，跟住唔知點解佢都唔抹一抹啲指甲油就去照燈。呢啲亦都做得相當之馬虎，相當之求其啦。頭先喺門口嗰度呢，咁嗰個女仔同我講，單色呢就係20萬盾，有款式呢就係25萬盾。咁我覺得 OK 啦。跟住入到去，我揀咗個款，問頭先個店主，咁個男人呢就同我講20萬盾得啦。咁我就 OK 啦。咁你又平俾我咁樣埋單，佢竟然嗌我30萬盾喎，整得咁衰，你仲想收貴我？頭先止咗一陣血，而家又流翻血，我真係勁嬲咯，勁差。多謝大家睇到嚟呢一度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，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，仲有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